我望到佢個撚嘢，我想笑。突然間我想睇佢輸啦，咁啲都乜？你繼續笑啊，好好食㗎。嗱，今日又係呢個嘢啦。今日咧，我哋翻到香港咧，又係我哋三位。咁我哋今次咧就喺翻自己嘅主場度玩 Squid Game 嘅。咁今次嘅內容又係啦，我 Isaac、Hugo 同埋我哋嘅熟悉嘅 Camman 呢個死肥仔，我屌！嗱，咁我哋規矩照舊，玩法照舊啦，猜輸贏邊個開出先？好，嚟可以啊，OK， 開始。喂，買粒福女啦！哎呀，最後啊，邊個第啊？邊個第啊？呢個哥哥。好，咁我都係照舊第二嘅。哦。而 Isaac 好咧，第三。你開先啊！唉，次次都我最尾嘅，解，得拍片我最尾。我唔想知你聽咩歌，你開啦。得拍片我最尾嘅。我永遠拍片都我最尾。Figure whip。Figure whip 啊？唔係 Figure whip 嚟咯。咩啊？Figure whip。Go go go。原地啊？唔係 ，OK。唔得喎，希總你。已經甩咗，繼續啊，賴，俾個藉口你講下先。出咩啊？我啊，最熟悉嘅3步 whip 開始先啦。3步 whip 波啊喺呢度啦。OK，go。哇！又開。收意思。睇佢靚唔靚啫。Oh my god！我已經開始 feel 到隻腳會痛。嚇，3步 whip 都痛咋？哇！又開始賴啦！啱啱我哋開 cam 之前又話講明唔可以賴咯。係咯。醉啦你話咯，自己都識話咯，真係啲傻傻地。兩次。Redo，核突到你咧。S 到你出啦。S。係啊，你出啦。嗰個3級嗰個位 ，Upper 波 hill 咯。3級邊邊啊？分波定 back 波啊？back board。哦，你識字啊？你唔做啊？你唔做？你唔做啊？全體 S 啊，之後 S，Hugo 都 S 啊。3步8鐵。3步。What the hell？ 佢個撚嘢。黐撚線，咁撚firm 到你咧。網癮少年啦，網癮少年。OK，Isaac SC 咯。其實我想講，我好耐冇做呢個3步8鐵咯。Isaac SC，OK。快樂 SC，你 SC，你咧？好明顯識7份。SC 啊嘛，係咯，你都 SC 喎。喂，佢贏我真係，你食屎啊你！你老母唔係話？你開。到邊個開嚟㗎？我以為我呢個 check 會橙。到邊個開啊？佢開。OK，好啊，咁玩啊嘛。OK。我級分波。佢級分波。喂，佢出波 check 喎，佢出波 check 屌你喎。佢真係分波啊？係啊，分波啊，去啦。Go go go！ Yes sir。Yes sir。
就玩啲好嘢，不如 double hill 好唔好啊？真係好撚柒啊！呢個 double hill 全部人都有㗎。陣間我喺度做個 fifty。喂冇咁你有冇全部人都有 double hill 嘅呢度？不如就double hill 細 gap 咯。細 gap double hill。OK，let's go。做撚死。 Let's go。哎呦！八 double。八 double 啊！ Hell no, man. What the fuck, man? 未死，到你啊！佢唔靚咧，佢撲街好心痛嘅，但係好彩佢冇嚟。唉，點啊我食撚咗屎咁樣。點啊？點啊？你開啊！你開啊！專黑 D.I. 成唔得嗰啲。唔使啦，直接喺度開啲咩 Blun 啊、Back Over 50啊嗰啲都得啦，唔使走咁遠搞佢，喺個煲都搞得掂噶啦。No hand 都得，No hand，No hand，No hand。唔可以咁嘅我哋。OK。嗰個 band 仔包 whip 啦。邊個啊？嗰個橙色卜隔離嗰個。包 whip。即係6級隔離啊？係啊。哦。包 whip。即係擺到明係做鳩我隻腳嘅啫。咁你 double hill 都係做鳩我哋隻腳啫。咁你而家冇嘢嘛？咁你而家冇嘢啦嘛？邊個話？咁你兜出咪得咯？做手術啫嘛。車生，黑子說話。呢個冇斷腳啦。佢斷手喎。咁而家斷咗冇耐。好翻啦。嚇？斷咗。康復期哦要。咁佢而家冇嘢啊嘛。係咯。我哋直頭個骨有問題喎。都係做啦。我等 camman 啫嘛。睇住睇住。佢居然 first try？ What the fuck？呢個係我識嘅 Hugo 咩？痛啊！OK。阿 Sir 仲試啊？OK，SCO 咯喎。阿 Sir 3隻，跛佬幾多隻啊？跛佬2隻，Hugo 2隻。黃色390 Rare Ball Hill。OK。做唔到 whip 喎。做唔到 whip 咪做 hill 咯。Hugo 做唔做啊？唔做啊？又唔做，唔中意玩 rail 嘅男人。你又做唔做啊？做啦。咁而家咧賺到一半，我咧2隻字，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勁，講笑，冇諗到住先。Isaac 咧永遠要天賦測明嘅。喂，你夠咯喎，你夠咯喎。3隻字。你夠咯喎。做咩唔好唔公慶啊而家？唔係。 3隻有3隻啦，咁多隻。Hugo Hugo 咧就3隻啦都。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啦，就都係 Hugo 出嘅。Hugo 出咩啊？出咩啊？細 band 仔108 T。OK go。喐啦！
哇！夠屎忽啦喂！咩中邊啊？各位女粉絲們係咪好想摸咧？你摸唔到啊！OK， 收隊 ，replay 啊 ，OK。Fuck you, bitch！出分晒三六班嘅戇鳩你有。睇翻入嚟，睇翻入嚟，到你開啦。啊，咁搞我嘅。嗱，而家先有3隻，Hugo 3隻不如9級 ，Isaac 4隻啊。咩話？咩？你講咩啊？ Really, nigga? 我俾你講多次。啱講9級 Hurricane。嗰條咧灰色嘅。灰色 Hurricane。OK，let's go。Isaac 你唔跟死㗎咯喎！Wake up！ 得唔得㗎？你徒弟喎。邊個我唔識佢㗎？你徒弟喎。喂，爆炸！嗱，Isaac 5隻字啦，死咗啦，拜拜。第一個死。你之前都同我猜得2隻字喎，而家咁撚早死。Isaac 死咗啦，佢開始做 camman。而家到 Hugo 出 ，Hugo 4隻字，呢兩3隻字。OK，Hugo go，做嘢，做咩？唉，嚟個簡單嘅368，但係分散。分散3。不是哥們兒。分散368。我已經開始諗緊啦，用個 fly 標玩佢。到你出啦！係啊，唔好意思，我真係。到你出啦！打個咩好咧？打 fly 好悶喎。你打 bra 佢做唔到佢輸㗎。但係打 fly 好悶喎。係啊，好似 Isaac 個人咁悶，一直都冇女。係喎，跟對我講。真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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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對。唔係我想講啊，佢自己講。真對啊，真對。出翻一啲咧，我好少會拍嘅嘢。Bad Lift 9級，我唔肯定我 friend 唔 friend 㗎，我10幾年前做嘅，講笑。喂，你講咗9級㗎啦，唔好淆底啦，唔好淆底啦，去啦去啦，乖啦。咩嚟 Smith 啊Bad Lift 啊。 ？Bad Lift 啊。OK，而家最後 School Game 完咗啦 ，Isaac 第一個輸，然之後咧 Hugo 第二個輸 ，OK， 贏家又係我 MVP。Shut your bitch。Shut your bitches！ Hey guys, he's gay。唉，大家唔好理佢，佢傻嘅。OK， 我哋今日 School Game 到此為止，下次見，拜。